Hello，大家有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要做乜嘢呢？今日就係要玩呢個各樣嘅新造型啦。咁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呢個劍客造型嘅。咁俾大家睇下佢嘅呢個角色嘅樣啦。咁雖然我呢個就係10呢啦，咩都冇啦，配件都冇啦，但係呢，我抽到嘅時候都係幾開心嘅。咁我呢個就冇戒沒神力啦，咁就睇下，可能呢個可能好啲，因為佢可以左右穿梭嘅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就要開始啦。咁我帶嘅配件係拐杖同埋唔係武裝配件，跟住仲有能力之星就係補血，穿傳送門可以補血嗰個啦。咁今日就有2個壽司機會嘅，抽到特別嘢再同大家講。對面就要打呢個豬同埋燕姿，仲有一個咁我個人覺得呢個嘅評價啦，佢其實整體呢都係比較好嘅。不過就係唔知點解佢子彈好幼，其實係有解釋嘅，子彈咁幼。我同大家講下佢嗰個點解個子彈咁幼啊？就首先呢，各樣嘅子彈呢本身係好幼，雖然，但係呢，因為呢各樣佢本身個造型呢就係呢個拐杖嚟嘅，咁拐杖佢就會有個彎咗個位啦，最前面，唔知大家聽唔到？前面嗰個就會有個彎咗嘅位啦，咁彎咗嘅位嗰度就會呈現一個比較肥啦，咁睇落去就會覺得冇咁子彈冇咁幼啦。但係呢個唔同啦，呢個係劍身一定會少過劍柄嘅，咁所以就變越嚟越少啦，咁所以就會睇落去超級幼。不過我覺得整體嘅傳送門其實係可以嘅。不過個外觀我就只可以我就希望攞其他嘢多啲嘅。咁佢呢一個造型普通技就係普攻就係打啲劍出嚟啦，咁掂唔到跌落地下或者點樣，加上佢呢個傳送門嘅呢個效果幾靚，還可以。但係佢配件嗰個拐杖就冇變，一樣係拐杖。咁對面就要打沙迪、仙人掌同艾德加，要死啦！咁佢係玩緊嘅時候，佢就係用呢一個攞住把劍啦。對面個沙迪不停出大招。咁佢嗰個大招就係，我覺得佢沙門咧好似嗰啲日式嗰啲唔係推拉式嘅。係直接往左或者往右直接推出嚟嘅嗰種門，不過佢全部係藍色啦。咁我就唔記得我有冇喺敵對嘅情況下睇過呢一個門，係應該冇嘅，我印象中。咁個樣我唔知啦，
做我就係爭銀色同金色嘅啫，而家其他其實都攞咗噶啦，我全部已經買晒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個月我都想升11厘嘅，不過能力不足，我冇晒錢，我啲錢升唔到11厘。對面就係艾德加保力同埋嗰個有人掛機，隊友掛機，嗰個射前我而家好多角色嘅名都唔知點解唔記得。或者有時候講錯，大家不過今鋪有個人掛機，我哋21%，對面就75，今鋪應該輸㗎啦，冇可能咁75咁其實我都好想攞其他角色嘅，咁今集就到呢一度啦。鍾意嘅朋友可以 like 同埋訂閱，亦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 GameKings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